嘅銀包咧？點解唔見咗我銀包㗎？唉，我入邊啊有500蚊㗎，一陣仲要趕住去覆診啊，驗糖尿添㗎。會唔會擺咗喺另一個袋度啊？搵到啦！好彩啫。咁你陣間覆診啦，有冇打算用長者醫療券啊？你連自己嘅銀包擺咗喺邊度都唔記得，我諗你自己啊用咗幾多長者醫療券都唔記得㗎啦。長者醫療券又唔使帶身嘅，不過我記得我上次睇牙咧睇咗700蚊，我仲寫喺月曆嗰度添啊！你自己睇啊，你又寫得清清楚楚係300蚊㗎。吓，我一向記性都好好嘅，點解會記錯嘅？唔通我記憶力開始衰退，因為有咩病？